啊，咁啊8點半到咧就已經喺度。你過咗9點咧，佢就好晏嘅。咁啊嗌嘢就係嗰段時間嗌，所以你冚家產先翻9點，不過我心講啫，我冇人講。咁啊9點鐘翻嚟就接晒啲嘢，就阿珍姐出去買嘢啦。咁喺呢度嗰個咧，而家問題喺呢度嗰個咧，就要做啲咩咧？就鋪台板咯，即係整塊紙條巾啊，甚至鋪飯啊，整翻出啲咯。我做過早更啊，我30幾間房都係咁洗啊。我心你洗又冇閪咩水晶㗎，係人都知你撚做嘅。咁我咪唔撚出聲啦。咁跟住話我講晒㗎啦，以後一間接一間，乜，我唔知講乜啦，咁我冇理佢啦。佢仆嗰陣我同我講喎，你係咪叫過佢加下嘢？我話冇撚嘢啊！我唔止講呢樣，我前後講緊咗2樣。我已經滾啦嗰陣時，上撚晒啊！我唔閪你嘅，跟住我走去沖奶茶、食煙，亦行撚咗去啊我。跟住佢望撚下我，佢冇撚出聲，我換衫。跟住咧越諗住佢越撚強，咁你知我好撚張林沉沉噶嘛？我正仆街嚟嘅，我話屌你老母是非精我喎。跟住佢望下我心諗佢一講嘢我屌佢㗎啦，佢即刻走。今日我翻嚟啊嘛。唔係啊，正臭閪嚟嘅，哇！我真係激啊！我今日想屌佢啊，翻嚟住間我。跟住咁啊，珍姐翻出住我珍姐，我話佢搞咩啊？究竟佢話原來咧，前日就同阿做一嗌交，咁我話你同做一嗌交，嗰個拎咩事啊又？我話點解又扯咗個拎落嚟㗎？點會扯到我呢單嘢落嚟㗎？原來佢嗰日咧就同阿珍姐又洗碗，佢又同阿珍姐講，阿珍姐收4點嘅，你個冚家產收10點嘅，仆街！但係我今晚翻去我屌佢啊！我真係借啲嘢我屌實佢嘅。跟住佢同阿珍姐講，佢話嗰啲債型啊，你整翻嗰啲洗潔精啊，當就燒前面講。咁啊，阿珍姐仲好撚賤。我而家我就整咗啦，不過我唔知今晚有冇喎。如果阿婆啲鬧又叫佢鬧我咧，係啊，阿珍姐咁樣講，咁我話信阿珍姐，我不嬲同佢都係我同佢拍開㗎嘛，我知佢係咁講。我你個冚家產，你個仆街，跟住佢同我講啊，總言之一間接一間交翻好睇嘅，我話你咪交咯，你有本事你咪交咯，我廢閪時睬佢，冇啦，我唔撚你交佢啊，叫佢死啊！佢今日再同我講我屌佢啊！我直情叫佢行出嚟講，我當日點樣同佢講嘅？我用咩語氣態度同佢講？我好聲好氣，我得手跟下啲洗潔精，講撚咗句你冚家產，你擺我上台打撚嗱，你同我阿晶嗌交，你拉撚晒啲人出嚟講做咩啫？我點撚知佢點講啊？我琴日冇撚睬過佢，一講撚完呢樣嘢我都話行撚咗去飲奶茶食煙。